今次我哋講下呢個黑白菲林嘅 3D 打印衝罐。佢呢個咧好簡單嘅，最重要價錢平啦。佢64蚊人民幣咧，已經包含呢個3D 打印嘅衝罐啦，仲有2支藥水，一個量杯嘅。咁佢個藥水咧就話可以沖到4次嘅。咁我已經試玩咗2次啦，咁其實係 OK 嘅，咁所以都可以俾大家睇下有冇興趣去玩啦。同埋呢個都係易入門嘅，我都係啱啱開始試。咁佢呢個咧，我覺得都設計幾好。呢個磁石嘅，咁組裝咧就如果技術好啲咧，咁捲菲林嗰陣咧就盡量留翻個片頭啦，跟住剪齊佢，咁就將呢個吸落去啦。佢係磁石吸到嘅，係啦，咁就吸咗落去。咁咧，跟住放翻落去佢呢個位入邊啦。咁而家有啲問，都擠到，擠咗落去咧，跟住就跟翻佢個位卡翻落去，咁就可以捲佢出嚟啦。咁吸落去咧，我就覺得佢有啲唔穩陣嘅，好似鬆出嚟咁嘅。咁我嘅做法咧，就係攞條橡筋紮住佢啦，跟住捲晒佢出嚟。之後咧，第一時間唔好落藥水住，我哋過清水，佢哋正確名稱應該叫預洗啦，預洗，跟住會沖咗好多黑色嘅水出嚟嘅。我沖咗大概2-3分鐘咧，開始乾淨啦，跟住至開始落呢個第一步顯影液啦。咁每個菲林應該唔同嘅，我就大概浸咗佢5分鐘啦。咁跟翻佢每一隻菲林唔同嘅程序啦，不停咁攪佢，攪完5分鐘咧，跟住過2次清水，跟住再落定影液，又跟翻佢嘅菲林嘅程序啦。我就隔30秒就攪1次，去到最尾咧就出到成品。咁其實都 OK 嘅，幾好玩嘅。有興趣都可以買嚟試下，喺淘寶買嘅，64蚊人民幣嘅啫，不如自己去揾下。